拳咧有一招叫抱虎歸山，有啲朋友就話啦啊，會唔會係有人箍住你嘅時候咧，用抱虎歸山去解咧？即係先用十字手解佢，然後再抱虎歸山，一個膝頭動作嚟嘅。你唔需要抱虎歸山嘅，其實喺後邊攬，你攬住我。係箍你咧就通常一定個高過你嘅，即係大致上，如果你要從呢個方向去諗嘅，人哋抱你嘅，猜想嘅用法啦，係。以法為貴啊嘛。係。嗱，好多人講咧太極拳練我終於明白點樣發勁啊。係。但係以勁為上啫，嗰個只不過係基本嘢嚟嘅啫。但係以法為貴喎。冇錯，你知個法先至最。就係其實楊式同埋吳式都係由十字手開始啦。咁然後就抱虎歸山。咁到底我點樣抱虎歸山咧？抱虎歸山之前咧要接十字手啊，師傅。咁啊唔一定喎。誒？即係點解會由十字手去到抱虎歸山？師傅啊，咁啊，今日講到太極拳咧，有一招叫抱虎歸山啊，個用法咧都即係有好多人有唔同嘅諗法喎，幾得意喎。都好多朋友就係提及到一個抱虎歸山嘅。係。咁啊睇翻啲拳譜咧，有啲人直情係唔知邊下打邊下係抱虎歸山嘅。嗱，我哋楊式咧就較為明顯啲嘅，就係你抱虎歸山咧，就係定位咗係呢個動作啦。即係我哋十字手之後呢個動作啦。咁呢個抱虎歸山啦。係。點樣啊？譬如我哋講楊式嗰個抱虎歸山咯喎，因為嗱就淨係十字手啫。咁亦都因為咧，就係我哋即係舉個例啦。咩叫鼓個用法咧？就係譬如我喺如風似壁過嚟呢度十字手，咁然後就抱虎歸山。咁到底我點樣抱虎歸山咧？咁有啲朋友就諗住隻老虎喺後邊抱你。係，冇錯。你又要摔翻佢歸山啊？睇過睇過。即係你抱住我喺後邊。咁呢個就抱虎歸山啦。咁我個十字手咧就係因為要咁樣講起你對手，然後我再抱虎歸山喎。你諗下，我要咁樣嗱，然後咁樣攬，係嘛？其實冇解鎖其實。嗱，然後咁攬，我摔唔摔到你啊？摔唔到啊！我摔唔到你喎。我向後反而係咪壓住你？我仲俾你箍住條頸添。咁呢個就係叫做咧，就係咁樣去理解咧，就係叫做估跟到拳做乜嘢。係。喺後邊攬咧，其實咁樣處理咧就處理唔到嘅。你唔需要抱虎歸山嘅，其實喺後邊攬，你攬住我，係一個動作咯。係。其實呢一個理解方式，純粹係動作相似，估計係咁樣用。套拳本身抱虎歸山唔係咁樣。抱虎歸山係你嘅對手係老虎啱嘅。但係你點樣將呢個老虎抱虎歸山翻歸啊？即係咁嘅意思。係。你翻上個山度啦。咁樣。咁大概個用法應該係點咧？師傅可唔可以講下咧？我唔詳細講十字手點用啊。嗱，總言之就係我而家十字手。係。睇住。得。嗱，咁你會見到我而家我十字手呢一個係一個鎖踭嘅動作。我一鎖咧，如果你仍然係背門對住我咧，我一鎖，跟住你嘅手想奮力反抗，淨係咁樣咬翻轉頭係唔夠。呢個落。係。哇！成個摔低。我十字手呢一個位，就已經係摔㗎啦。係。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咁所以我第一個十字手斷踭鎖踭。好啦，咁所以你要點啊？你要揾翻個正門對住我咯喎，你要揾翻個生門先。係嘛？呢個就抱虎歸山咯喎，係嘛？好，小心。十字手鎖你嘅時間咧，頭先講過啦。如果你唔退會點啊？摔低啦，即刻。摔低啦，呢度直接就背門一捆，咁就箍頸就落啦。咁呢個咪抱虎歸山你第一個動作咯。係。即係其實呢個動作嚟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所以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就係就算我哋細架都係啦。嗱，如果我哋而家打呢個大架一般啊，係咪呢度啊？咁所以一兜入，咁所以咧就佢直接喺呢個位置咧，嗱，都係去咗一個左邊嘅動作，然後回左邊嘅動作唔同，咁所以就會出現咗帶過嚟啦。即係話，如果你係十字手，我一褪嗱，你退一步，好啦，你再退多一步，咁嘅時間你係咪避開咗我動作啊？咁我依邊咧就會出現咗呢個動作。咁你一定要行多一步喎，因為你唔行多一步咧，你就危險噶咯喎。係。
係咪？即係我如果見到你係咁嘅情況咧，就收工噶咯喎，係嘛？即係落到嚟見到，其實一見到就要做噶啦，哇！係咪？收工噶咯，甚至乎呢度咧哇！就可以白馬獻蹄、起腳，咁咪打腳法嘅嘞噃。咁呢個就小心啦。係。咁所以你就會去咗呢個位，即係你走到咧，就去咗呢個位，行多步，係咪？係咪？咁啊手就喺呢度，咁所以就會接翻呢啲啦。係。就或者十字咧，我一擠咧，你隻手你一沉，呢個位，呢度摔嘅。係。咁所以你就要喺呢度抱過嚟嘅。即係將條老虎摔翻上山啊！將個老虎係帶走，借佢個力，即係喺呢邊睇嘅時候，借佢個力喺呢邊帶走，係順住個勢。咁如果你一擠個人一帶啦，呢邊過就喺呢度去啦。咁所以形態上咧就似扭實拗步嘅。係。你一沉呢邊，所以未完晒咧，你而家，所以跟住就個咪係啊。係好啦。咁啊，所以抱虎歸山之前咧，要接十字手啊，師傅。嗱，咁啊唔一定喎。誒？嗱，咁我哋只不過咧係解釋套拳啫喎。即係點解會由十字手去到抱虎歸山喎？係。點樣能夠入到手咧？到底乜嘢叫做十字手？乜嘢叫做抱虎歸山咧？咁其實個答案咧就喺個前文後理嗰度啦。咁如果唔接十字手咁應該點咧？都得㗎。係。其實套拳咧，只不過係俾咗個例子嚟啫。問題就係你點樣能夠打緊嘅時候可以做到個抱虎歸山出嚟喎，或者係做到個十字手出嚟喎？點樣把握到個時機喎？咁而譬如我哋打武式太極拳，武式太極如風似弊之後咧，就直接抱虎歸山㗎啦，就冇十字手㗎噃。係嗱，譬如我而家我搬爛場去，咁我呢個咧就叫如風似弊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呢度過嚟呢個咧，咁樣就係抱虎歸山喎。係喎，即係冇咗十字手啊！冇咗十字手啊？點解會冇咗十字手啊？就因為佢覺得當個拳架用咗呢一種方式去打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。咁當然啦，要喺應用上面去理解啦。係。咁譬如我哋陳式太極拳，你有冇見到有一招叫十字手啊？又好似冇啊，先係啊，冇十字手噶嘛。咁點解我哋楊式太極拳咁強調個十字手啊？嗱，因為楊式太極拳嘅搬爛捶、如風似弊喺陳式裏邊係咩啊？楊式係由咩演變出嚟㗎？嗱，頭先我講嗰兩招，其實就由掩手紅錘演變出嚟嘅喎。搬爛捶一掩手紅錘啦，係啊。即係掩手紅錘咯喎。咁我打掩手紅錘，咁打，然後呢個動作做金剛倒追，然後做乜嘢？背折靠咁，跟住青龍出水咁樣噶嘛。咁唔係接十字手啦，喺呢部分啊。當然掩手紅錘之後有好多種接法嘅。咁其中咧，我哋成日常用於喺第一路咧，佢成日都要你練嘅，譬如呢一個方式啊，或者我打完掩手紅錘之後點樣接六風四臂啊咁樣，係咪成組唔同晒？點解冇強調個十字手咧？因為楊式太極拳咧，就係將個拳架改變咗，就係點樣咧？其實就係用另外一種拳架，簡單啲、容易學習啲、容易有功夫嘅方式去打，但係亦都發揮到太極拳嘅威力。所以我哋要睇嘅就係點解佢要作出呢個改變。咁呢一個咧，咁我哋留待有機會再講。係，呢個就要每一樣嘢咧，抽少少講少少仔細嘅，可能啟發下大家對太極拳嘅認識啦。係，咁大家要都諗下，即係唔好拘泥於喺個形式上啊。好多時候啲人打功夫咧就係，喂，其實你學咁多家派，學唔學得到嘅咧？因為都係拘泥於咩咧？喺個形式上，根本就揾唔到個心法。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啦，你抱虎歸山。之前呢個十字手，咁所以好多朋友咧就會係去諗咯，猜度呢個動作咯，因為揾唔到個方向啊嘛。因為就係覺得啲拳法招式咧，其實係冇相連嘅關係嘅。係。咁所以咧佢就會諗啦，十字手呢個咧就可能會係紅袍啦後邊。係啦，後邊抱住。因為後邊嗰個咧就係一個你嘅對手係老虎，啱嘅喎。咁你諗下我幾勁，老虎都俾我打低喎。好啦，咁我十字手咯喎。
咁後邊個紅抱即係好似頭先嗰度我講咗啦係啊，即係你紅抱咁樣啊，我咁樣咧十字手就為咗我可以將你化解呢個紅抱，咁、然後咧我再轉身，咁呢個動作係咪好似抱虎歸山咁啊？個動作似啦，咁但係嗱頭先我都解釋咗俾係啊冇錯你聽啦，呢個動作唔可行啊，係咪？咁其實我會俾你箍住條頸啦，係咪？如果我咁樣，哇！如果你箍得我箍實實嘅，係咪？咁我十字手做唔到喎，都十字手都化解唔到喎。呢個紅抱嚇係咪？隻手提唔到喎。好啦，當我而家我有機會提到啦，咁提到嘅時候點咧？係啦，就箍到我條頸㗎。係啊。係咪？咁你箍住我條頸，我行呢步都係死嘅啫喎，死路一條。係就係咁咯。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睇嘅，我哋點樣去理解十字手啊、抱虎歸山啊，甚至乎乃至到各式嘅太極拳咧，其實你一定要知道成套太極拳係點解咁樣串連。咁啊，今日我哋用呢個抱虎歸山咧，就帶出呢一點。好，咁啊希望各位睇完之後都明白咩叫節節貫穿啦，諗下嗰個貫穿嘅用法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哋十要裏邊相連不斷。係冇錯。節節貫穿咧，唔係單講我哋嘅身體點樣去練到周身一家節節貫穿喎，係講個招式嘅節節貫穿。所以我哋太極拳又叫做長拳。就如咩咧？長江大海，滔滔不斷。犀利口若懸河，滔滔不斷咁嘅意思，即係話你點樣能夠打到滔滔不斷咧？招招相連咧？咁你就化啦。咁啊，即係到呢個階段就係無心嘅階段咯，成日我哋追求一種咩境界？自然嘅境界咯，無嘅境界咯，以無法為有法嘅境界咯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差唔多啦，師傅啊。好啊，好唔該，至少揾翻個道理翻嚟先。喺後邊攬咧，其實咁樣處理咧就處理唔到嘅。係。你唔需要抱虎歸山嘅，其實喺後邊攬，你攬住我。係。呢度。哇！咁坐落嚟得㗎啦，係啦，即係大致上，如果你要從呢個方向去諗嘅，人哋抱你嘅，就你嗰個動作，你坐馬一蹲呢個動作，譬如呢個坐馬一蹲，坐落去掹，最緊要就係攬你，你就唔好腳離地啦。係，啲基本功做得好。一坐一沉掹，你叫住坐落去得啦。係。咁呢啲當然要練啦。OK。練到基本功啦。你起碼就係個馬步，你坐唔坐得到先啦。咁如果喺後邊箍你咁點咧？但嗱，箍你咧就通常一定個高過你嘅。係。通常矮過你唔會箍啦。基本上人嘅心態梗係咁噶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啲有機會再講啦。係，好。我哋唔講咁多啦。係，好啊。